Hello， 歡迎嚟到飯潮體育節目，我係阿 Colin 潮哥。而家我哋嚟到中心海區睇一個樓盤，海區係中心 GDP 第一個區域嚟嘅，亦係廣東省第一個國家高新技術區域，主要以醫藥啊、新能源等產業為主嘅，超20家世界500強落號喺呢度啦。而且呢，我哋深圳通道城區首站落橋點都喺呢度，仲有高鐵輕軌站點以及我哋規劃中嘅地鐵碎料站點、中心客貨運碼頭都喺呢度。喺落空一體化就係呢個區域啦。事不宜遲，我哋過去樓盤睇睇先啦。Hello， 嚟到我哋樓盤呢度啦。樓盤呢叫做光嶺，係光耀地產開發嘅。光亮地產呢有20幾年嘅一個開發商嘅一個經驗，有比較實力嘅一個開發商嚟嘅啦。樓盤呢喺果嶺之上最後一個新嘅項目，佢享受無敵嘅高爾夫球場嘅景觀啦，仲有河濱公園嘅休閒生活啦。你哋夜晚之後呢，落樓佢去行嘅河濱公園啊，呼吸一個新嘅空氣啦，散步啦，享受一下綠色嘅生態環境啦。樓盤呢對面嘅係雅居道嘅一個啟興新城，右手邊呢係刺激我哋萬科物業嘅，係海域開發區中心嘅一個位置，係深圳通道通往城區第一個站點。從樓盤呢度出發呢，到深圳寶安前海呢邊都係40分鐘左右。如果自己揸車嘅話，到香港都係1個半鐘左右嘅啦。而且樓盤呢，呢邊6分鐘左右到我哋海區一個地鐵站，2070年就可以開通啦。到時呢係連接廣州18號線嘅，40分鐘可以到廣州啦，10分鐘可以到我哋中心係一個客運碼頭啦。而且呢，樓盤呢門口仲有一個風情嘅商業街啦，落樓就係商業街買餸，呢啲全部都係冇問題嘅啦。樓盤呢周邊嘅商業配套也比較成熟嘅，10零分鐘啊，佢到迪創廣場啊、Coco City 啊、張家邊街市啊、張家邊商圈啊、太陽城呢邊嘅。而且太陽城呢邊呢有我哋香港直通巴士站到香港嘅，到時你哋直接坐香港直通巴士站返香港都係1個半鐘左右嘅啦。而且呢，樓盤周邊仲有5大公園啦，比如我哋河圖山公園啦、迪寧湖公園啦等，都係比較成熟嘅一個片區嚟嘅。到我哋海域開發區嘅一個醫院嘅心家醫院，都係10零分鐘都唔到嘅。而且周邊呢有10零所嘅一個中小學啦、高中啊，全部都有嘅幼稚園，衣食住行、學校啊，全部配套好成熟嘅啦。而家呢，我哋過去樓盤裡面睇下先啦。Hello， 嚟到小區嘅園林啦，成個小區呢佔地55畝地左右嘅，而且有40% 嘅一個綠化率，喺住宅方面嘅比較極少嘅一個單位啦。而且呢，成個小區呢係2.0低密度豪宅天花板嘅一個住宅，而且呢，成個小區有5棟獨棟嘅一個中高層，從13棟獨棟嘅一個別墅組成嘅，5座中高層嘅一個戶型呢有89方到120方左右嘅，總共戶數係527號左右。而家單價呢9字開頭就可以上車嘅，仲送埋你產型車位啦和8萬蚊嘅一個家事家電大禮包俾你嘅。今個月有呢個活動嘅。小區呢配套非常齊全嘅，左手邊呢係少兒仔嘅一個主題嘅娛樂設施啦，而且每棟樓下都有不同主題嘅娛樂設施嘅，無論少兒仔又好啊，大人又好啊，都可以享受得到嘅。而且前面呢仲有我哋網球場啊、游泳池啊等等一個設施，都係前面一啲嘅健身房啊、瑜伽室都有嘅。左手邊呢邊呢係我哋小區嘅一個營銷中心啦，到時你哋揾我買樓，我帶你過嚟營銷中心呢邊都 OK 嘅。右手邊呢係我哋小區嘅一個水池啦，呢邊
水景，仲有我哋休閒嘅庭院啦。我哋休閒時間咧，佢落嚟呢邊咧飲杯咖啡或者飲杯茶都 OK 嘅。再行前少少啲咧，就係我哋十三座獨棟嘅一個別墅區啦。前面仲有我哋會所啊、水街都有嘅。呢邊咧係一個粉紅色主題嘅一個網球場啦，仲有水吧啦，飲杯咖啡 OK 嘅喺呢度。下面嘅係我哋小區一個游泳池啦、籃球場啦，小兒仔啊、大人啊都可以使用嘅。成個游泳池同我哋籃球場都非常冇力骨嘅，仲有我哋一個更衣室啊，仲有我哋洗手間都喺呢度嘅，小區配套非常齊全嘅啦。事不宜遲咧，我哋過去用品間睇下先啦。Hello， 而家嚟到我哋用品間啦，用品間呢邊係2梯4戶嘅一個戶型啦。我哋用品間係120方4房2廳2衛雙露台嘅，攝影師佢睇翻影嘅先。我哋就會睇翻我哋用品間，成個用品間係一個設計係一個日式嘅一個設計風格嚟嘅。我哋入嚟呢個大門咧係一個防火門嚟嘅，一個大牌子嚟㗎啦。我哋電子鎖咧係博士品牌嘅一個301嘅指紋電子鎖嚟嘅。然後咧，我哋廚房做咗1落型嘅一個設計俾你，空間咧係非常闊嘅啦。呢邊係放我哋雪櫃嘅一個位置啦，我哋雙門嘅一個雪櫃放喺呢度都冇問題嘅。廚具方面嘅係做咗一個歐派一個大牌子俾你嘅，國內比較大牌子嘅。然後我哋廚房三件套啦，我哋油煙機啊，我哋消毒櫃啊，我哋冷氣爐啊，全部都係方台一個牌子。仲有我哋水槽啊，呢邊做咗304個不鏽鋼嘅一個設計俾你。然後咧，我哋行出去一個深木露台啦，深木露台呢個位置啊，放我哋洗衣機同我哋集水器啦。呢邊佢放我哋其他一個洗地盆啊，全部佢放呢邊嘅。露台呢邊望出去啊，喺佢睇翻我哋雅居樂已經生成嘅一個水街同雅居樂成個小區嘅已經生成嘅。行前少少咧係一個深洞通道通我哋深洞通道一個高速路口嚟嘅。我哋從呢邊過去深圳都係40分鐘，翻香港都係1個半鐘左右嘅啦。然後我哋行出嚟呢邊咧係一個推拉門啦，我哋廚房嘅推拉門做係雙層玻璃俾你嘅，非常嘅好啦質素。然後咧我哋餐廳嘅位置啦，餐廳嘅位置嘅呢邊咧係我哋餐桌放喺呢度，成個空間4點米嘅左右，6個人坐喺呢度食飯都冇問題嘅。成面牆咧做咗我哋酒櫃同我哋茶葉都放喺呢度都冇問題啦，紅酒呢邊。然後成個客廳做咗4點米嘅一個開間，放沙發，其他7-8個人喺呢度坐嘅話都冇問題嘅。我哋餐廳客廳行出去都係一個露台啦，大露台呢邊好得意啦，睇翻呢個 view 啊，露台望出去山景、河景、高爾夫球場景同埋別墅景，都係正蘇引禮。人生如果擁有呢一套房嘅人生好得意嘅啦。喺呢個露台望出嚟咧，都係一個成個小區嘅一個園林啊，同成個小區嘅配套啦，有別墅景啊，同我哋一個庭院啦，一個高爾夫球場啊，仲有我哋小區裏面嘅一個粉紅色主題嘅網球場啊、游泳池都喺呢度，個睇翻你出嚟都睇到嘅。再就係睇翻我哋休息區啦。休息區呢邊咧係做咗通道呢邊，全部都係做咗一個日式嘅一個比較好嘅一個設計俾你。然後我哋成排一個開關喺呢度，全部標注係全部都係大品牌嚟嘅。再就係睇翻我哋一個更濕分離嘅公寓啦，公寓呢個全部都係大品牌嘅，我哋全部洗手台全部都係歐牌嘅。仲有我哋馬桶全部都係泰國品牌嘅一個 Koto 一個牌子嚟嘅，然後水龍頭全部都一樣嘅大品牌，我哋交樓標準都質素非常好嘅啦。再入嚟我哋呢個
兒童房或者我哋少年房喺呢度，或者長輩房都 OK 嘅。放1.5米嘅床放喺呢度，三邊落腳都冇問題嘅。呢邊有一個梳妝台啦，放咗單人沙發啦。呢個落地窗放出去咧，都係高爾夫球場啊，同露台一樣嘅。係河景，我哋河景啊、新景、別墅景全部都睇翻晒啦，好得意啦！我哋衣櫃位置係放喺呢度嘅，衣櫃咧做咗我哋一個比較好嘅一個牌子啦，我哋歐派嘅一個牌子喺呢度嘅，裏面嘅空間都非常闊大噶啦。然後咧，我哋再睇翻呢邊啦，呢邊我哋通道呢邊咧，走廊咧呢邊咧做咗一個坐喺呢度睇下書啊都 OK， 或者喺本身喺呢邊係一個房間嚟嘅，而家做到特色嘅一個茶室俾你，到時有客過嚟喺呢度飲茶都 OK 嘅啦。再入嚟我哋呢邊嘅兒童房啦，兒童房呢邊咧，到時佢做榻榻米啊，或者放比較細嘅一個1.2米嘅床放喺呢度，非常好。仲有梳妝台，仲有我哋呢個落地窗望出去都係打嗰日喺新城同我哋新木露台一樣，睇翻出去景觀一樣嘅。我衣櫃位置係放喺呢度嘅，而家我哋呢個衣櫃咧都非常大嘅啦。再睇翻我哋主人房啦，主人房做咗間室分離嘅，一樣都係歐牌嘅一個手提啊、櫃子啊，全部都係歐派嘅。仲有我哋泰國一個 Koto 一個牌子一個浴缸啦，我哋馬桶全部做份俾你嘅。然後咧，我哋成個主人房嘅空間非常闊嘅啦，1.8米嘅床放喺呢度，三邊六腳都冇問題嘅。梳妝台全部都係整翻俾你嘅，然後坐晒呢度，放個單人沙發，飲杯紅酒啊，睇翻呢個同我哋露台一樣嘅風景，山景、別墅景，我哋高爾夫球場景、河濱公園景，全部睇翻晒，哇！人生好得意噶。然後我哋衣櫃位置係放晒呢度嘅，主人房嘅衣櫃位置放喺呢度嘅，呢個衣櫃咧都非常大嘅啦。而家呢個單位咧係120方嘅，部分嘅單價搞住喺度就佢攞低啦，而且今個月仲送埋產權超會俾你，仲送埋8萬蚊嘅100萬左右一個家電定料嘅大禮包俾你。中意嘅朋友嗱聲 call 啦，可能評論區留言私信，有裝車接送，到時咧我哋車你哋過嚟睇樓。我係阿 Colin 趙哥，下期見，拜拜。記得點讚關注哦。